表妹，其實你一早應該飛起個孟波嘅。佢個人鼻又大，眼又細，周身啲肉打橫生擠晒出嚟，有乜好啫？你條褲甩咗。嚇！都死啊！咩人啊？I'm sorry。係啊！等埋啊！等埋，一定。喂，你去咗邊度啊？乜你行得咁慢㗎？夠鐘啦，行啦，嚟。實在太瘀啦。你識佢㗎？佢係私家偵探孟波啊！啊，佢就係孟波啊！呢個就係麻朋友嚟嘅。先生，飲杯嘢啊！嚟，先生，嚟飲杯嘢，嚟。唔該啊。我乜都睇唔到啊！你捉我女朋友！喂，唔好踩我塊麵包啊！喂！踩我塊麵包！你為咩踩我塊麵包？還返個麵包俾我！喺嗰度捉住佢！哎呀，記住！見唔見啊？冇喎，冇。間房好靚啊！擺好啲行李佢啊！扶住我！你又仆親啊？我又失咗平衡啦！梗係啦，你負擔咁重。爭啲踢到我啊！你遲得好離譜啊！塞車啊嘛！呢間房的確唔錯啊！我哋可以喺度享受下。你唔應該遲到，我哋唔可以有任何一點錯漏。放鬆啲，唔使咁緊張嘅。我哋喺度嘆下先，直至半夜。你食嘢食到咁嘅款，仲會掉到咁鬼細咩？咁人哋忍唔住啊嘛！
哇！大鑊，係佢哋全部食緊香口膠啊！因為我聽唔到咧。牙子啊，你睇下，係咁照咗嗰個傻佬啊！孟波你係麻煩㗎，去到邊就麻煩到邊。喂，唔好發姣啊！我係要啊。佢咁鹹濕，你唔驚嘅咩？係男人都鹹濕噶啦，佢係女人都啱嘅喎。有邊個女人好得過我啊？佢冇錢喎。漢堡包，漢堡包，唔好走啊！漢堡包，你中意？我好中意。唔使咁猴擒嘅，今晚就屬於我哋㗎啦。你嗰邊，我呢邊。跟我嚟。對唔住啊！快啲啦，喂！嚟啦！得埋啊！表妹啊，我哋一到日本就馬上結婚，生兒育女。孟哥你嘅衰人就永遠喺我生命中消失啦。孟波一定會嚟揾我嘅。好難啊！我哋而家係海中心啊，佢揾到你，除非佢識飛啦。係啊，表哥保護我。哦，冇問題。你喺度做咩啊？你嚟做咩啊？你唔陪你嗰6個女人度假？我聽唔到你講嘢啊！你快啲消失啦！唔好阻住我同表哥度假。喂啊！我聾咗啊！我同你講咗乜嘢，你都扮聾嘅啦。你想我翻去，除非約法3章啦。第一，以後唔准識第二個女人；第二，唔准見第二個女人；第三，唔准望第二個女人。係啊！死啦！我聾咗啊！我真係聽唔到你講嘢啊！扮嘢算數啊！咩啊？咩啊？死鬼佬！如果唔係我表妹喺度，我家傳嘅絕後龍爪手一爪就爪死你啦！咩啊？走啦！算你好彩啊！我講個秘密你知咩啊？醫生話我生痔瘡啊！真㗎？咁你仲係游水？話俾人聽。我乜都聽到晒啦！我8點。莊家9點，莊贏。好嘢，好嘢！8點嘅事激氣，我話買莊贏㗎啦，你又唔聽我講，買莊啦！阿表妹，點解我哋要分咗2間房住啫？你睇下咁羅曼蒂克嘅旅程，你唔覺得會有轟轟烈烈嘅愛情發生嘅咩？今晚不如我好啊，今晚你嚟我房瞓啦。好啊！不過我喺你房瞓噃。勒緊派個男人幾 smart 喎，一定係有錢仔。你以為啦？佢叫浪子高達，係亞洲賭術高手，唔單止呃錢，仲專門呃女人嘅心。佢去到邊，麻煩就會跟到去邊。我係7點。四。
8點又贏，你唔係攞到8點啊9點，你出千，願賭服輸，唔好發爛渣。守佢身，係。對唔住啊，先生。先生，唔好喺度搞事啊！我自衞啫。喂，攞去飲茶，幫我揾個煙灰缸。對馬唔該，繼續玩啦。好啦，冇事啊。唔該晒喎。你係紅心煙，留俾你做紀念咯。拜拜。喂，你唔溝就俾我溝啦，嘥料。人哋有 taste 㗎。Vincent，你帶 A 組喺4分鐘之後喐手。係，boss。Mike，你同 B 組準備喺9分鐘之後喐手。至於阿 Kim 同我就會去賭場度欣賞啲靚女。大家要輕鬆啲，我哋今次嘅計劃一定會成功嘅。boss 講嘢你聽到未啊？出咗事就麻煩啊！OK， 我而家手上有30個人名，佢哋全部係億萬富翁嚟。我哋首先控制呢隻船，跟住帶晒佢哋走。咁其他嘅人又點啊？啲鯊魚都應該肚餓㗎啦，將佢哋抌晒落海。你而家過去隔離房睇下。係，boss。出發。邊個啊？執房嘅小姐。等陣啦。入嚟啊！小姐，咩事啊？有咩我可以幫到你嘅？大夫先生，今次不得了啦！我有啲急事要揾船長，船長咧？定啲嚟，定啲嚟。船長而家休息緊，有咩事你講我知得㗎啦。唔得咧，呢件事好嚴重㗎。好對唔住，船長交代落，我都係幫你唔到啦。有班恐怖分子話挾持乘船人啊！有恐怖分子，你點知㗎我聽到佢哋商量啊，佢哋要挾持呢一隻船啊？OK，我而家帶你去見船長，你跟我嚟。好聲行。再冇嘢食，我死㗎啦！啊！老鼠啊！睇怕今晚真係都有着落咯啩？大副先生啊，船長啦。佢喺夜總會。咁你帶我嚟呢度做咩啊？你唔係話呢隻船上面有恐怖分子咩？嗯。我就係其中一個。你？我哋會接收呢隻船，同時會帶嗰班有錢佬去泰國。